體轉移，真係幾好笑。嗱，大家好，歡迎嚟到現在就知了呢條 YouTube channel，我係芝麻仔啊嚇。通常咧嚇開機之前咧都會同紫菜女夾過，今次咧突然間我哋講開係一個節目，講到好興奮，我覺得咧唔使夾噶啦，求其揾啲嘢講下啦，咁興奮唔好嘥咗佢啊，錄低佢先至夠自然夠真啊嘛。啱啱咧就講緊乜嘢咧？講緊喂，使唔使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啊？因為開機開得太開咪開得太突然啦啦，咁你未同人打個招呼，你唔安樂噶嘛？你個性格係大家好，我係紫菜女啊！大家有冇興趣嚟我嘅 audition？你 audition 係咪？又係咩 audition 先嚇？音樂嘅定還是係唔使㗎女神配對計劃啊？話晒你都係一個極光女神喎。唔係，我唔係女神，我咧，而且唔使 audition 嘅。我上次翻香港嗰個見面會咧，我出咗條片啊，但係嗰時我都唔使 audition，你報名就可以嚟㗎，所以我好簡單。好簡單你唔使 prove 你啲18般武藝。如果係今次嗰啲花生嗰集咧嚇咩女神配對計劃咧出咗阿 Bob 啊做唔係評審啊，嗰啲叫乜嘢啊？係評審係咪評審啊？俾係咯，啲都係評審嗰啲，咪篩選咗啲唔適合嘅。係啦。咁我即係睇完之後，其實同阿紫菜你啱啱睇完啊，笑到碌地啊，笑到碌地之後咧，其實就到底好唔好錄咧因為其實冇意思㗎我哋講有咩好意思啫？但係即係要睇㗎嘛咁不如直接叫大家睇啦。但係咧，突然間我哋咧又有啲議題嘅喎，咁所以我覺得有啲觀點，錄低我哋啲觀點啦。頭先咧笑得咁興奮，我即刻要撳掣，突然間撳掣錄咧，就因為阿紫菜女講緊佢嗰個青筋波啊嘛，係咪啊？嚟又嚟！因為我中意綠色，我件衫今日都係青色。我真係對青筋波冇興趣啦對西瓜波可能有啲興趣。我頭先一睇咧就已經好興奮嘅，就話哇有波喎，有波睇。但係點解佢好似好 proud 咁咧？即係阿 Bob 喺度話，即係講嗰位男士，其實我覺得佢條件幾好啊！即係第一下個印象，佢都幾靚仔，有頭髮梳得幾靚，佢又着件恤衫。即係我覺得其實去 audition 咧賣廣告先。我啱啱錄咗一集咧，講阿吉吉同佳佳係做中四特訓班啊嘛，即係好多係講解一啲關於海選應該點樣 prepare 啦。咁我哋都有提過着咩衫咧咁，因為其實我覺得最好咧係嗰啲叫 smart casual，即係你唔好 overdress，即係唔好太浮誇隆重，但係你又唔好太過 casual，咁你又唔尊重場合，即係你要 present 到自己。我覺得最好就係 smart casual 啦，啱啱好，即係尊重場合嗰啲啦。咁我呢位男士個位係捉得好嘅，即係着件恤衫，但係你又襯翻啲唔係太西褲啊波鞋咁啊，好睇嘅。咁但係佢一除件衫咧，又話自己做嗰啲，其實我唔知咩叫做猛男咖啡。呢個陣間我哋又講下啦，但係佢係即係着住個圍裙咧，咁佢個身材見到阿 Bob 見到又話：哇，你有青筋喎！跟住佢話其實我有個袋個波有青筋啊！唔係手臂，通常即係你練到啲手瓜起剪咧，嗰啲手臂有青筋噶嘛，而家啲波有青筋先緊要啊嘛。唔緊要，我覺得對我嚟講一啲都唔緊要。唔緊要。對我唔會有興趣，係。反而我都唔會有興趣，但係我想有啫我想有啫。咦，冇啦！咩冇啫？關你咩事啫？對波擺喺我度，又唔係擺喺你度。我明白，如果擺喺你度咧，起青筋咧就真係唔掂。係咯，唔緊要，係我嘅錄節目，你着衫噶嘛，所以你搞乜我都唔知。唔係你講着衫就係，唔係你講着衫先緊要啊嘛。佢未剝衫之前咧，其實冇乜嘢㗎，正常人一個咯，叫做幾好添，幾好嘅即係唔係話超級靚仔嗰啲，但係即係正常人咯。一剝衫有波，正啦，係啦，即刻有波，係啦。唔係今日其實咧個重點咧想討論咧唔係有冇波嘅問題，唔係青唔青筋波嘅問題，其實咧就係想講咧，喂即係嗰啲花生呢一集咧，啲人咁騎呢嘅，即係會堅定留啊，係咪請翻嚟啊定假啊？尤其是咧有一個咧真係笑到咧碌晒地嘅喎，傾唔到偈嘅喎，即係同林敏聰傾偈冇咩分別咁樣咧。阿 Bob 都自己咁樣形容咧，
問佢啊，實問九唔應啊，九唔搭八啦，又話異地戀，異地戀講乜鬼？我喺廣州，跟住拍拖個咧喺東莞啊嘛，咁樣都叫異地戀。咪同埋佢其實佢唔係九唔搭八，而係佢係答非所問，或者佢唔係答嗰個問題。例如人哋問你即係你個初戀點解咁難忘啊？跟住佢話初戀就梗係難忘㗎啦。咁你冇答到咯？人哋係問緊你講緊你自己，你講翻啲經歷出嚟，你同個女仔發生過啲咩事？點解分手？點解難忘到而家都難忘？或者會唔會你係識得個初戀咧？已經冇第二三次呢啲先係答案嚟㗎嘛？佢提問題咧都冇答到。所以我覺得呢個對於海選或者你即係你唔好講到話去呢啲節目啦，我做翻啲正經嘢，即係你去見工、見學校啊嗰啲，即係你都唔好，即係你要知道人哋問你咩問題，你要唔係答啲 yes no question，要講多啲自己嘢出嚟，人哋俾緊機會你去表現自己啊，咁佢冇做到咯，我覺得係，所以就搞笑。唔係啊，你唔係你到底呢個係真定假咧？喺邊度揾到啲咁嘅人咧？你哪來嘅自信？可以係去參加咧，佢話佢自己有參加中三報名，但係 TVB 冇通知佢海選啊嘛嗰陣時。TVB 冇通知佢已經係答案啦，係嘛呢個？因為中三嘅時候係好似要有一個 demo 咧，即係 show 下你唱歌，跟住先至叫你去㗎嘛。係啊，咁即係應該唱歌。不過你唔好笑佢啦。冇笑佢，因為佢自稱係我啲同行嚟㗎，佢係音樂老師嚟㗎。咁唔關事㗎。我啲行家嚟嘅，suppose 係。咪如果你有啲行家咁騎呢，你都笑佢啦，係咪啊？點會唔好笑佢啫？而家到底係咪即係佢個頭又係搞笑嘅喎？佢係好明顯係有吹過嚟嘅。但係咧吹到咧，好似真係成晚，唔係啊，成晚淨係側住個頭瞓，擲到揾個燙斗燙住咁樣咧，跟住第二朝咧瞓捩頸又冇瞓捩頸，但係咧個頭髮張晒咁樣咧，咁又係神奇嘅喎。我覺得每一個位咧，或者係每一句對白都好似度過咁樣難得阿 Bob 可以配合到先犀利，佢又答得到，即係佢嗰個幽默感。幽默感真係可以拍得住林敏聰咧，跟住又再加許冠文講咩最難得嘅就係啲笑匠自己講唔笑跟住喺側邊嗰啲笑到碌晒地，跟住見到人笑自己都唔笑，咁呢啲先至勁啊嘛！我係覺得係即係成排，喂你真係話好難揾一抽咧。嗱，老實講，即係我自己都冇乜自信嘅人嚟㗎。所以咧，我好多比賽都唔夠膽參加，我真係唔夠膽參加啦有自知之明啊！咁另外有幾個唔好講，即係講一個你話可能係假啊，即係揾一個即係都唔難啦。咁如果你揾幾個咧係難嘅喎即係仲有邊個嗱？調翻轉問你先啦。其實對於我嚟講，個個都騎呢。對咁你咧，你點睇？你覺得第二騎呢係邊個？時間管理啊，唔係第二騎呢唔時間管理大師住，因為如果你用騎呢嚟形容咧，我會覺得嗰個咧擺好多 pose，但係個表情一樣。佢把腳喺度派心心，但係個樣非常之兇惡。我唔知我立一立佢個樣，我有啲印象，佢有啲似鄧光榮嘅喎。其實佢個樣係 OK 嘅。係有啲惡嘅，佢好眉粗眼大咁樣嘅，即係其實佢樣唔係好差嘅。係唔差㗎。咁阿鄧光榮以前其實都係會做啲我印象中佢都會做啲黑社會嘅電影㗎嘛。咁即係你做得黑社會嘅電影咧，大哥咧，咁你即係有翻咁上下霸氣嘅。咁佢係有呢啲嘅，個樣都唔差嘅，但係就學你話齋，佢派心心喎，派心心嗰啲咧就有啲驚咯，係咪先？哇！即刻你哋要即刻要變翻一個網球手或者乒乓球手咧，要回彈，即刻打翻過去。唔係因為其實令我最反差，但係同頂佢唔順，因為其實佢擺嗰啲 pose 都幾似阿 Rex 黃鄭俊仁嗰啲咧，即係個心心喺塊面度啊，又派心好可愛嗰啲 pose，個樣好似想食咗我咁。佢嗰個頭髮嘅造型勁啊！你明唔明啊？呢個咧有朵啊！你知唔知啊？呢個頭髮有名啊，個造型叫掃把頭啊！我唔識咁多呢啲嘢。
以前咧咩嚟㗎？街頭霸王有個遊戲機咧叫 Street Fighter 咧，中間有個軍佬哦，係啊，軍佬咧黃色頭髮，咁嗰個掃把頭，你如果跟住你睇翻以前香港嘅一套電影咧，都有做攞翻街頭霸王做，有阿張衛健啊、鄭伊健啊、任達華、張學友啊，做街頭霸王嗰個掃把頭咧，就好係咪似係張張學學友。友又唔係請你食嘢嗰個？唔係請你食請你食嘢，嘢唔係嗰出係旺角卡門，好似係旺角卡門。唔係嚇，嗰個掃把頭咯，佢係直情係可以即係整咗個掃把頭出嚟咧，又係犀利嘅嚇。好啦，呢個其實我覺得係即係算叫做係正常嘅，其實算係正常。個表情管理唔正常，佢咧你明唔明？我覺得我哋講咗咁耐中年好聲音咧，即係講咗咁多集咧，條 channel 裏邊最 mean 係呢集，好 mean 啊！我哋喺度笑人，我哋平時都唔做呢啲嘢。嗱，我讚翻一個先，時間管理嗰個一定要講，但我有一個讚嘅，嗰個係要讚嘅，嗰個衰口花嘅啫，其實靚仔正常係嚇有創意嚇，分分鐘老實講啦，如果係假又係假，因為假有咩咁出奇啫？可能去嗰啲 model 公司或者係嗰啲咩茄喱啡公司或者周圍揾人參加嘅啫嘛。係啊，去沖差啊嗰場。係啦，嗱你去參加啦嚇，但係你唔可以認係我哋叫你去參加嘅，但係你有咁嘅報酬咁樣，聽落去 OK 喎，咁樣嗰啲咧嚇。哦，咁你都可以去啊，有錢嘅。我點？你知唔知點解我以前唔出樣啊？因為你就係預咗要去參加呢啲比賽啊嘛。而家唔得啦，係咪先？有部分人認識得我咁一早踢爆咧 cap 埋個圖出嚟，呢條友又話咩假㗎咁樣咯，就係咁樣咯。你係要係啦，你真係要喺熒幕前掃人啊，咁你先至有機會去做，就算做呢啲嘅演員咯嚇，咁先至得。我咪都有人報稱咗自己係咩網紅 KOL 嗰啲嘅都有啲，即係覺得佢會有佢嘅着數咯，嗰啲都係。但係其實嗰個正常樣啦，嗰個 OK 啦，入圍㗎啦。係嗰個係 OK 嘅，嗰個唔好笑嘅。但係我好笑，我要講翻個時間管理大師，因為其實我覺得最好笑就係佢話佢有400個，曾經有400個女朋友喎。400喎，40都好多，但佢最好笑就係佢400都算啦。如果你可能幼稚園嗰啲咧拖下手嗰啲又係咁嗰啲，咁你計落去，但佢最長嗰個拍過8年拖喎。可能計埋咧 IG 俾心嗰啲都計嗰啲咧。我話俾曾經俾嗰個心理回覆過你個 message 嗰啲都拍過拖，係咪先？哇！咁頭先嗰個同我拍咗8次拖咯喎，即係拍咗8個心，但個表情一樣，個表係咯，呢啲唔係。有個我都覺得佢係你繼續講，你覺得佢乜嘢？你對佢最有興趣，我覺得。我唔係我讚佢啲時間管理啫，即係佢個時間管理得好。唔係我頭先搞錯咗，原來咧以為你講嗰個咩群體轉移情緒大師。嗰個英國唔係，其實嗰個 OK 嘅本身，我就係其實讚我係想讚嗰個，因為時間管理大師就係拍咗400個拖，但係一個8年嗰個，但係嗰個你講嗰個咧係英國翻嚟㗎嘛，其實佢一講咧我都即係睇得出佢嗰啲紳士嗰啲態度咧，斯斯文文講嘢咁啦，佢 present 得幾好，但係我讚佢，因為原來佢嗰個話咩叫做人體情緒轉移。咩特工咁樣啦？佢嗰個名，原來佢係揸個巴士，係即係個巴士司機就係呢啲，其實都形容得幾好，我覺得幾有創意嘅。唔係佢呢啲咪即係隨時同你去食飯，突然間行開你就話咧，我要將身體嘅多餘嘅水分排出體外咁樣，講到文縐縐咁樣，簡單啲嚟講咪2個字搞掂咪，我要屙尿咁樣嘅啫嘛。係咯，係啦。唔係呢啲冧女冧得好犀利嘅。我覺得佢幾好笑喎，佢 OK 㗎，所以其實我反而對呢個印象幾好。呢個真係唔知真定假嚇，呢個真係唔知真定假，但係應該唔會入圍㗎啩，因為其實普遍啊。但係有個係真嘅。係邊個係真咧？你覺得？我覺得真係有啲好講咗對唔知真定假，但係我覺得嗰個叔叔咧，你邊個真係？真係，即係5千萬有半億嗰個係真嘅，你覺得？唔係，你覺得佢真係有半億啊，定真係有1億啊？你覺得佢？
我唔係話佢，我唔知佢半億定1億嗰度真，但佢有一下係真，因為我睇得出佢真係跌低，同大佢真係跌低係嘛？好好睇，我啱啱跌出個鏡頭嗰度咧，我好想睇。咁啱咧，可能 wide shot 咧已經攞到盡啦，嗰個機位咧，因為攞三腳架咧，佢又 pan 唔切過去咧，睇唔到佢點樣跌低。但係聽到佢跌咗支咪啫嘛，佢跌咗支咪係嘛？原來我以為佢成個趴低嗰啲，我淨係聽到阿 Bob 咧笑到咧收唔到聲，我就已經好有畫面。佢跌咗支咪啊，字幕好似係話，唔係我話佢真咧，因為其實都睇得出佢年紀比起其他嘅參賽者都年長一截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佢一開頭就話佢耍咗2套唔同嘅功夫，我唔記得啲名啦。但係其實佢雖然隻腳唔係遞得好高嗰啲咧，咁但係其實佢穩㗎喎，即係佢一下咧企穩啊，即係佢唔係揈得好高，但係佢都有啲功架，即係我覺得佢唔係太流嘅就，我覺得佢都 OK 啊，覺得即係以佢個年紀咧，尤其咁似乎你 OK 喎嚇，咁唔排除啦，大家咧。唔係我 OK 佢個人係真，但我唔係你唔好，你唔好，我仲諗住咧嗱紫菜女嘅 social media 咧會擺喺呢條片度啊，如果咧大家咧嚇自動去認證，自動去認證。如果你有咁嘅武藝啊，有半億唔知乜嘢。係，你可以嚟我下次香港嘅見面會，如果呢個半億你贊助幫我包場地啊！有觀眾留言話我下次香港包見面會有成大部三角琴擺喺度啊！真係有人留言，咁你有咁嘅贊助我 OK 㗎，嚟我贊助我見面會咯，唔使 audition。OK 啦，我哋唔好差太遠啦嚇，因為咧 Jackie 同 Vienna 就得已經離咗題啊，討論咧係真定假啊嘛嚇，咁我哋即係仲有一個我覺得好奇咧，有一個叫夜乜鬼啊！哇！真係唔記得咗。明爺。阿明爺。笑有笑，我覺得即係到底其實佢個髮型係咪要搞下咧？好似我咁戴翻個頭套咪算咯，係咪先？佢嗰啲音咧係，佢嗰條音咧係咁樣，即係貼到好實一條咁樣，其實 gel 咗好耐。老實講啊，我覺得即係呢啲人嘅情況咧，會唔會其實佢本身係呢個造型係特登嘅，好似我咁，我係特登嘅嚇，即係其實佢咁樣梳咁嘅頭，係啦，要俾大家有記憶點啦，同埋剪到咁嘅頭啦。但係你參加係啦咁嘅名，同埋你參加呢個咁嘅比賽，即係你唔係要特登咁樣噶嘛，係咪先嚇？你係要特登整到型同靚噶嘛。咁佢本身我懷疑啊，佢可能喺某個地方嚇，其實係一個棟篤笑嘅即係表演者嚟嘅嚇，其實可能係紅都唔出奇，佢或者唔係好紅嘅，佢講嘢都嚇，或者唔係好紅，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如果你好紅你唔得噶嘛嚇，你一去就俾人認出啊、踢爆啊定點樣噶嘛，所以你唔去得啦。好唔去得係一件好事啦，而家變成係咪啊？即刻嚇，即係話原來你都有啲人識嚇，有啲人識。咁所以我覺得又係假嘅咯，點會係真㗎？拗頭嘅喎，跟住另外一個作詩又係神奇嘅喎，整首詩你去。呢個我想笑好耐啊！嗱，因為我啲中文咧都有限公司啦，咁但係佢話寫咗首詩俾阿羅沃兒啊嘛，但係我覺得嗱，即係同埋我都跟得你多嘅，你有我中文老師啦，咁有時我哋講下歌詞啊，即係之前講盧國沾啊，我啲都講過。你詩咧你唔係句句7隻字就係詩噶嘛，即係你係有啲相對，可能頭3隻字有啲係啲相反或者類似嘅意思，你要格式噶嘛。佢最尾嗰句咩唔知咩要支持你啊，連個字都計埋落去，一個字數都你咁啊博咪話有啲料到咯，有料到咯呢啲係咪先？咁都要有料到，有冇搞錯啊？我即係如果話我係羅沃兒喺後邊咧，即係隔住到幕簾咁樣睇到咧，即刻都一聲笑咗出嚟，忍唔住啊！你明唔明？或者覺得好 sweet 咧，不過因為佢係唯一一個嗱讚先，我成日都揾到啲嘢去讚人。佢係唯一一位即係播出嚟嘅 audition，佢個目標清晰，即係佢知道係自己想追邊一個女神。有啲人可能真係自己單身啊，有5個靚女咁。即係好似唔知咁樣咯，但係呢個佢都幾400個拍拖，跟住最尾好笑嘅就係，咁你而家仲有冇即係間唔中出去食啲嘢定咁樣嗰啲？跟住佢諗，一輪啫先又話冇嗰啲咧，幾老實啊！
唔係再成日都嚟睇，因為太開心啦睇得。老實講，我覺得係除咗青筋波之外，全部都係假嘅全部都係揾翻嚟即係我唔知道1億半億阿叔嗰啲點樣啦，因為其實一把年紀都好難揾呢啲人嘅都難揾嘅。如果你係即係你除非你真係可能啲舞台劇嘅演員咧，你又係即係你唔係睇開舞台劇，你又唔認得噶嘛如果唔係你真係唔知喺邊度揾。咁但係睇開舞台劇嗰啲咪認得咯。舞台劇都要坐滿個 theatre 都幾百人噶喎，點會冇人識？唔知喎，你有啲即係你唔係 TVB，你有啲 TVB 茄喱啡，你都即係認得又噏唔出名啦，係咪先？咁你更何況舞台劇，你唔係做主角，你係做啲閒角或者係嗰類型嘅嘢咧，或者係甚至乎幕後舞台劇都有幕後噶嘛，但係你又係熟悉個舞台運作咧，即係你可能做舞台劇嘅幕後啊嗰啲，但係你都係演藝學院出嚟噶嘛。你就芝麻仔，你仲有機會喎！仲有機會係咪？三年後一句講晒。唔係嗱，但係我個論點咧，你唔係個個識你㗎咋，你都係啱，絕對係。我哋已經出咗條片咧，就係離開咗中年好聲音呢一個圈子咧，基本上多數人都唔識嘅你見到咧，所以你仲可以參加睇我哋啲片咧，邊啲人咧唔係講我哋個名咧，仲話樓主啊、主持嗰啲咧，即係話係完全未見過我哋，未接觸過我哋。跟住嗱，又唔好拖太遠先討論翻其實呢一屆人咧，邊啲係真，邊啲係假，憑啲咩入圍啊定點咧？但係我突然間咧諗翻起咧，其實又即係自打嘴巴啦，即刻要點解要自打嘴巴咧？就係又真係原來呢個世界上可能真係有咁多騎呢嘅人嘅喎，因為點解咧？我係偏向相信呢個其實我一早都覺得係真，即係唔係當年早排一直都唔相信阿 Babyface 哥哪來嘅自信，結果人哋而家幾紅係咪先？紅過我同你啦，已經絕對係啦，行出街人認得嗰啲，但係因為佢有記憶點啊嘛。嗱 Babyface 哥應該當時佢東張西望訪問佢嘅時候，都冇諗過要揾個假嘅人嚟到訪問啦，呢個 case 應該係真㗎啦，而且Babyface 哥嘅 social media 都之前未執過之前都已經係好騎呢㗎啦，即係話其實佢本身都係騎呢嘅跟住後來但係佢唔係東張西望嗰度嚟㗎，佢係呃錢嗰個節目嗰度嚟㗎嘛。係喎，因為阿梁敏巧阿梁敏巧訪問佢就。係啦，等我仲以為係東張西望添跟住係佢可能都係個節目揾翻嚟嘅人嚟嘅啫，因為我覺得佢有幾樣嘢 hit 中晒嘅，我成日都話我咁啱我錄吉吉同佳佳講咩中四海選嗰條片，我都講過，你有啲嘢俾人認得啊嘛，嗱佢已經有個金句咧，就係佢自己 Babyface 好得意，唔會冇市場啦，咁而且呢個已經形成咗佢個朵啦，同埋佢個髮型同埋着衫都好有個人特色，即係着啲花衫即係呢啲好多記憶點嘅，其實佢 hit 中晒，所以唔係，但係佢真係俾人又真係相信咁佢嗰個 case 應該係真係俾人呃過錢嘅咁佢都係唔忿氣嘅，呢一樣嘢係真嘅先，首先跟住先至揾到佢啦。咁唔知咩原因而揾到佢都唔出奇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你要攞翻阿 Babyface 哥咧嚟到講咧，咁我就真係頭先即係自打嘴巴啦咁一班人咧。真係原來真係有啲咁騎呢嘅人咧，又願意去試，又覺得其實呢個兩個 option 咧，一佢哋真係哪來的自信，覺得我係掂掂地你唔識欣賞啫。第二咧就係原來即係咯，我真係即係騎呢係真係存在嘅咯。係，但其實係咪騎呢呢個標籤咧？又睇下你點睇咯。可能我哋覺得騎呢啫，但可能有啲人覺得好正常。其實我哋對佢哋嘅 opinion 係唔重要嘅，最重要係嗰5位女神中唔中意啫嘛，或者佢哋好中意啦，或者佢哋中意青筋波咧。青筋波，我中意西瓜波，而家好難揾㗎西瓜波，你知唔知？鹹魚青菜咩各有喜愛，你中意西瓜波，人哋中意青筋波。嗱，一句講晒我唔咁正經啦，我而且仲要認輸添。如果係講到尾我芝麻仔咧都冇咁大嘅勇氣去做呢啲咁嘅嘢。
咁頭先我哋所講嗰咁多位咧，其實調翻轉嚟講咧，最後咧其實我係 respect 嘅，因為如果你哋我假設咗嚇，開頭假設係假 Babyface 哥出現之後，我又覺得全部係真。咁假設佢哋全部係真嘅話咧，我輸晒，我認晒輸，因為佢哋夠膽去參加，而我唔夠膽。踏出一步，係啦，贏晒。好啦，我唔笑啦。唔應該笑啦嚇，咁因為條片都長啦，咁講到呢度啦。如果咧大家咧未笑完嘅，或者原來你哋仲有啲你哋嘅觀點覺得好好笑嘅，就同我哋分享下啦嚇，留言嚇。咁而家咧就按讚、按分享、按訂閱、按埋訂閱隔離嘅鐘仔，然後撳全部，繼續支持。現在就知了呢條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芝麻仔，仲有嚇中意青筋波嘅自在女。去佢嗰條 channel，佢唔中意喎，咁又或者調翻轉嚇，覺得自己有機會被呢一個極光女神中意嘅都去佢嗰條 channel 嗰度訂閱留言因為佢你入到嚟咧，你先第一次入嚟咧，你知啦我係香港，但係咧紫菜女喺北極好多。極光睇嘅地方咁喺佢嗰條 channel 裏邊咧有好多有關北極生活嘅嘢嘅，咁去佢嗰條 channel 嗰度睇啦，訂閱啦，而家約定大家紫菜女 channel 見，拜拜，拜拜。